我哋 eLife 咧呢部高電位靜電場儀器咧，已經喺唔同嘅國家係攞咗證書嘅，其中就喺美國咧 FDA 咧係列咗入神經科嘅。我哋交咗俾理工大學嘅復康部，咁然之後佢哋就帶咗去北京301部隊醫院去做臨床，其中一項就係針對中風嘅病人。咁喺中風嘅病人連續使用28天。證實咗佢哋全部血液報告都係有改善嘅，而第二個臨床就係證實咧，我哋呢個 eLife 咧係令到幫我哋由頭到腳嘅增加我哋嘅血含氧量，係咁含氧量直接影響我哋嘅血循環啦、貧血啦，甚至係預防一啲炎症、癌症嘅風險啦。咁第三咧就係咧令到我哋新陳代謝力提升。即是話我哋唔喐得嘅嘢喐得翻，喐得慢嘅加速嘅喐快，咁呢個係直接影響翻我哋嘅一出一入啦，即係生長力啦，同埋代謝能力啦。而第四好重要嘅係正式喺我哋嘅血裡面咧，能夠提升我哋血裡面嘅血鈣離子。咁血鈣離子係乜嘢咧？係直接影響我哋神經系統、骨頭嘅鈣同埋腎功能。我哋都好明白老人家咧未必話識得處理好複雜嘅儀器啦，咁但係呢部儀器只係好簡單啫，一開一閂，咁老人家佢自己可以處理到噶啦。咁佢自己喺屋企睇電視啊，或者睇書啊、縫紉啊，咁佢哋坐喺度咧就好，即係毫不費力底下已經喺度每一日喺度進步緊咯。